嗰個斜孭袋啦，你覺得好鬼死大咯，但係我冇咁多嘢裝喎。因為豬扒包。影得幾好啊！我全部都係燉嘅喎。係啊。有啲似鴨村，但係純粹係我哋唔可以坐喺呢度咯。我哋話咗，其實我哋都係咁。呢個係京都嘅鴨村。去韓屋村就唔記得咗。唔記得啦，總之就係韓國菜式嗰個嘢。真心笑容，呢個真心笑容。你會食咩啊？提拉米蘇啊！誒，我都有啲想食啊。哦，啲 chocolate cookie roll 我都覺得唔錯啦。影得都幾成功下。嚇，你唔係咁樣㗎嘛？通常都係咁樣撳住，邊個撳邊個撳？然後等佢呢度紅咗，跟住就嚓咁樣咯。係，但係我又見佢撳咗，然撳咗我就唔知人哋幫我影嗰陣時係撳咗定你撳。本好 hit。問。大頭蝦。唔係點解？嗰度入唔就但係呢個。今日飲唔飲睇水啫？而家啊？問下啫。好多人喎。BM 喺邊啊？喺邊啊？係咪喺？知喺邊啊？唔知喺邊啊？知嘛？
咗呢件事。我一直好中意佢呢個衣架咯。覺得呢件點咧？呢件都幾好睇啊！你可以試一下。